喂，係咪開波？睇睇咩情況先而家。而家就鬼轉啦，鬼轉一下呢個登日你點睇嘅時間啦。今場咧就會睇呢個阿根廷對埃及嘅 FIFA 世界盃2026第16強嘅賽事啦。琴日咧就已經係葡萄牙咧就已經係輸咗俾西班牙啦。今日咧將會睇美希踢波嘅。大家覺得呢一場波係咩比數啊？邊隊贏嗰啲？開波前咧我已經係貼咗呢個美希咧，美其根咧係 ATG 嘅。一定入波啦，唔使諗啊！全場帶球啊，唔使諗噶啦。想打賞俾台主係咪？記住啦，未加入呢個 JFFT 會員嘅咧，可以加入翻我哋個 JFFT 會員啦，入翻我哋呢個 DC 個群咧，就可以音樂擂台打電話上嚟唱下歌啊，心事台打嚟講下心事都可以嘅。加入翻我哋呢個群，好啦，刷一波撩火箭先啊！新入群嘅會員咧有着數啦。如果你新入群咧入到呢個白卡會員嘅話咧，7月11號咧就可以睇到呢個歌謠祭嘅直播噶。以往加入咗嘅咧都可以睇翻2024年嘅歌謠祭嘅。今年歌謠祭咧就陣容非常之強大啦，周國賢、陳健安、黃淑曼、Novo Fergus 嘅。好啦，開波啦！而家攞一落真飛先，唔好講咁多，大家同一陣先。黐線客勝11倍喎，點買啊，大佬？半場阿根廷啊1.72好買啲喎。美斯 FG 3.04係佢噶啦，美希唔入波邊個入？美希 first goal。賠率已更新接受吧，接受啊3.08有數，小球唔會啦，就咁睇已經精彩過琴日睇牙朗啦。美希而家已經係直頭企定喎，跑咗啦，中間美希冇啊，唔撚係真事係嘛？撲你個街，真係埃及啊！乜嘢埃及 first goal 啊？咁撚驚喜啊！屌你金手套守埋啲咩波？撲你個街！我屌你 first goal！再見啊美其根！屌你11倍唔撚買，戇鳩仔啊！最後一舞乜嘢金手套啊？我屌你！同阿朗一齊走啊！有冇得幫手救一救？可以幫你買一飛埃及啊！唔係喎，半場勝得1.70啫。你哋買咩先？想要登乜？屌你！上半場已經反級啦，睇下有冇得高水啲先。阿根廷逆射下一球，埃及98不了。阿根廷啦，上半場會反級啊！而家先17分鐘，驚閪咩？直接買反級啊！你哋買埃及啊！我準備嗌高噶啦。你下球埃及啊？係咪？你追啊！你哋追！屌你又封盤，撲你個街！屌你！直指12碼，撲你個街！我講咗啦，有冇手足跟咗我上車？屌你！哎呀，咁唔撚切，撲街！佢唔俾我買喎，我屌你6倍啊！我屌買唔撚到。我叫你哋上車，我買唔撚到啊！我上唔到車啊！你上車啊！屌你！我叫你哋上車，我冇上到啊！唉，即刻變翻1點幾倍啊！信唔撚信啊？但唔緊要，美其根都會炒嘅，唔使擔心。美希呢啲太易入嘅波未必入嘅，大家一齊嗌炒，快炒快炒！我上埋車先啦，喂！一齊集氣！美希咁易入嘅波入閪啊你！炒！真係炒啊！屌你老母！上車各位！7.4啊大佬，仲唔上車啊？上車，最後上車機會啦！星控球賽，你知我咩料啦？屌你知馬一半場大，唔使擔心，上半場會有2球啦！陣間阿根廷，各位跟咗我上車嘅手足，頭先你哋早咗上啊，我未上啊嘛，你梗係等埋我噶啦！大家同路嘅，阿根廷會救噶啦！開車未？司機行得噶啦，次炒車唔使擔心頂啦，32分鐘準備贏啊！各位會唔會就係我上咗車之後重得滯啊架車？喂，開車喎，差唔多啦喎，司機好似唔係去中環喎，我落車先，有冇即刻掹鳩啊？準備齊贏啦！你而家唔係遺棄車長啊？嚟啦，嚟嘢！美希搞乜撚啊？
屌你啊！俾人咁樣攝位，跳車指示你哋跳啊！作為車長，一定會留守到最後啊！你哋走先啦，我留守到最後，你哋上去先啦。準備開車啦，我呢度究竟係搭錯車定落錯車？屌你！我而家諗翻起頭先嗰球12碼炒撚多就係一個啟示，叫我唔好買阿根廷。上天已經俾咗啟示，都要自投羅網咁啊，冇計。36分鐘，作為車長一定係唔會震噶，同你講去到呢個地步，咩擔心啊？零擔心，準備入球。喂你啊，美希，我屌你啊！乜撚嘢射波啊？唔係啊，勁中假球啊，各位，唔係上錯車，唔關我事啊，呢啲。黐撚線12碼又唔撚入，靚位又藍天射球，預言埋美斯會輸先，撲街買咩炒咩？試下重注埃及搞一嚿手足先，屌你41分先重注埃及啊！買全場又有機會救，我轉車而家冇啦，大家同一陣線，最後4分鐘頂埋去啦，1分鐘一球，入球只需1秒鐘啦，頂撚住啦大佬，你哋唔好咁沮喪先，大家同一陣線一齊嗌美希美希美希嚟啦，中間。屌你咁樣流落去唔緊要，仲有噶，還有機會喎，美希，哇一腳兜落去，爭少少。各位乘客，下一站中環。咩終極毒水啊？屌嗱，我嗰個賽前預測係美期跟 ATG 再加阿根廷勝再加大球嘛，而家我全部都仲嗌緊噶，係我嗰條真飛炒啫嘛，唔夠1分鐘，唔會嘅，加5啊！有冇得掹鳩？咁啊，斟咗一嚿水。再見 GE 啊！下半場大家一齊追翻啊！18年後又一條好漢，冇丟人現眼。冇啊，老豆！又唔好跳住，下半場買準少少，咪可以贏翻咯。冇啦，再見啦各位！必須跟易老師上車一波，半場主客和，半主8倍30蚊。買咗11倍埃及好緊張，我屌啊！真定假啊？唔使擔心啦，呢啲劇本波，上半場埃及入一球，下半場阿根廷會入3粒噶啦，3比2完場，信唔信？比叔，我要上你船啦，我要進來了，有冇位啊？埃及勝3倍，咪撚登你埃及可以，俾機會你咯。講真，我本身都唔想買呢個，我買10蚊3比2，唔使擔心，各位準備嚟嘢啊！我會中一次，就係呢飛3比2啊！一次過追翻晒所有嘢，我唔係會話俾人聽我幾威，我係想話俾人聽我冇咗嘅嘢可以自己攞翻3比2 29倍，唔撚係真事啊嘛！唔使擔心，各位劇本一部分嚟噶，你慶祝住先啦，你哋慶祝住先啦，比曲咁快除3 58分鐘咋，傻閪！而家係劇本一部分啊，我買3比2啊，你咪2咪啱咯，仲話咩1比1笑撚到，唔使擔心啊，好快會追得翻啊，各位29倍啊，一早叫你哋上車噶啦，喂踩腳啊，馬天尼斯後防最骨幹成員，俾你咁樣踩一踩翻唔到嚟回防。嗱，一邊就踢膝頭，一邊係踩鞋，炸啦 ！No go，OK no go no go， 犯規在先，知我咩料啦？各位阿根廷嘅球迷已經預言咗呢個球賽個背後咯，我已經知道個背後操縱係咩回事。阿根廷呢一場咧應該唔會想贏噶啦，但係咧個球證好想阿根廷贏。易 Sir 幫手支持埃及，我俾人屌到化啊！大佬，我而家已經係勁撐阿根廷啦，我而家先上埃及船已經俾人屌到溶啊！易仔咩都唔好做啦，得噶啦，我買咗3比2嘅，大家中意跟就跟，唔中意就美期跟 ，OK？ 買3比2不如買美期跟紅牌200倍黐撚線，你呢個就真係賭錢落海啦！Uncle 俾你啲咩埃及佬 gel 住先，講真埃及唔贏，因為冇可能啊！黐孖筋，一係1比1，一係埃及贏啊！你如果買咗咩埃及嗰啲可以補翻飛和啊！阿根廷假球到戇鳩，根本就識波一定係補攞住和，咁樣送角喎，戇鳩根本就你睇下，俾阿根廷啊力做阿根廷，但阿根廷唔會入噶，阿根廷唔會喺呢個時間點入嘅，信我啦！89分鐘啊，入一球1比1，又嚟1打1。好噃，好噃，好噃！再見美希，
講真，呢場點樣唔睇啊，大佬？呢場唔睇又冇美斯睇啦，又係必睇嘅呢場波。準備上機啦，買咗美希機票未？你睇下佢都唔，哇！你睇下廢到做乜鬼嘢？米師傅毒水已出，睇路佢出咩啊？掹鳩一個字，唔掹啊兩個字。埃及12.5穿瑞士喎，屌你個閪！劇本個獅子搖頭，一嘢就飆落去3-2，啪啪啪！各位俾多次機會你哋，到時2-2就低水噶啦。講真，米老師做嘢，阿根廷準備贏啦。屌你米師傅先終極登閪，佢咁快 gel 頭已經知柒啦。哇！你嚟個倒掛，哇！比叔提早休息啦。個準備入多球，3-2，冇所謂噶，只要跟隨自己個心，你哋繼續笑啦，一定笑噶喎，夢想就係一定要笑噶，唔笑就唔係夢想啦。阿根廷啊，就係咁簡單，準備入多球啊，好撚爽啊，好撚爽，咪笑，咪笑，好撚爽啊！收翻埋個 story 先啦，屌你正撚到，米師傅真係有料，準備啦，準備啦，各位，1-2嗰陣時叫咗你上車噶啦，又中啦，美希 ATG 又中，講真，而家我爭阿根廷贏咋，我中撚晒啊！美奇跟 ATG 大球，我爭阿根廷贏咋，準備成為最佳賭球王啊！會喺最尾1分鐘入波，3點扣埃及晉級，唔講太多，比叔唔好啊，執迷不悟冇用啊，信啦，阿根廷一定贏啊，冇再賭啊，比叔邊有人會跟米少飛啊？比叔千跟萬跟唔好跟米少飛啊，冇撚中過噶。哇！屌你，爭少少喎，又爭啲有啦，屌你，只係時間問題入波。+7就有波入噶啦，+7喎真係劇本世界，屌入多球啦，唔使踢多半粒鐘啊！美希快救，唔好理佢啊，快啲反擊快攻，右邊2打2啊，馬天尼斯頂落去。最佳土球員3-2 29倍，知我咩料？我只示範一次啊！你哋繼續笑啦！我屌你老母靚撚到，安素費蘭迪斯，你老友啊，比叔，安素平時邊有咁撚勁？屌你頂得勁撚到啊！可以過嚟加入我群組，比叔可唔可以翻半個鐘前你嘅留言啊？唔係好記得你半個鐘前講嗰啲咩啦？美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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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睇到啊！屌你老母呢一場波，完3-2，最佳賭球員啊，終極上車師啊，唱埋首歌完啦好嘛？如何留得住高潮？一招了太過少力。拜拜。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